惠州新動力內地實習計劃，嚟自香港都會大學嘅同學開啟佢哋嘅實習之旅。好榮幸透過惠州新動力嘅計劃嚟到呢個惠州第三人民醫院嗰度嚟實習啦。我哋4個最主要喺呢度咧，就係跟下一啲老師啊，佢哋帶住我哋啦，去病房嗰度去做嘢啦，就學到好多嘢啦。尤其是係中西合併呢一個醫療方案啦。因為今次就係第2個禮拜喺 ICU，呢邊嘅護士就好多嘢都要做嘅，真係好叻咯。我在實驗室主要負責的工作呢，就是先向我的師兄師姐學習，以及向分子離心機的操作，在未來也很希望繼續好好學習。喺呢度咧就學識咗咁先進嘅儀器嘅操作，就係科勒基嘅一個配製嘅機器。咁喺香港都係比較少機會可以遇到嘅。日常咧就喺呢邊咧會盤點啲藥材啦，咁就根據啲處方要為患者去配置啲藥材。咁而喺呢度，的確真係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今次嘅旅程啊，無論喺一個學業上邊啊，又或者喺一個叫體驗上邊，都有一個好高嘅評價。呢度嘅導師都好細心咁指導我哋嘅學生啦，同埋都見到有好多好先進嘅裝備啊，同埋機械咁樣，都覺得國內發展得好快而家，都好 impress 嘅，係啊。咁跟住我嚟到呢邊咧，就真係顛覆晒我對國內醫院嘅一個認知啦。我哋都有去下西湖啦，過去感受一下嗰個自然嘅景色啦。咁當然過到去就真係好舒服嘅，係啦，咁都成個風景都好宜人咁樣啦。咁就好多謝惠州新動力係啦，俾咗呢一次機會俾我哋。